現咧低班嘅快樂小蜜蜂咧人雖然好多，但係咧每個都可以咧一個一個咁跟住上台喎。相信佢哋咧平時練習嘅時間咧一定好認真啊！問下你哋先，請問你哋知唔知一陣間會唱咩歌啊？可唔可以大聲講多一次啊？好，請大家細心欣賞。哇！低班嘅小蜜蜂做得好好喎！不如我哋再次以熱烈嘅掌聲咧，多謝咧低班小蜜蜂嘅跳投演出喎！我知道咧低班嘅快樂小蜜蜂嘅小朋友咧都有個 ending pose 嘅喎，係咪啊？不如你可唔可以做埋 ending pose 俾爸爸媽媽睇啊？我知道係打開隻手嘅，係啦。好，我哋望住爸爸媽媽先。好，咁咧，我知道咧高班嘅快樂小蜜蜂咧嘅家長咧應該都意猶未盡嘅，因為佢哋咧陣間就準備再出台，再表演多次咯喎。咁而家我哋都有請咧高班嘅小朋友咧慢慢上台先。係啦，咁前面嗰行嘅小蜜蜂可以請坐。話明今日係咧團隊表演，梗係唔少得快樂小蜜蜂嘅團歌啦。呢首歌咧，相信小朋友應該好熟悉，好熟悉。接住落嚟，不如我哋邀請埋升旗隊嘅隊員同埋咧基督小幼。山中主的愛，感激天主心中愛。
嘅掌聲。